Example 8呢，呢個 exponential function 呢，其實冇乜特別嘅，純粹只係一個普通嘅 function 概念啦。不過今次個未知數喺個次方度，咁所以做嘅嘢同之前一模一樣嘅，咁我就唔詳細講啦。F1 呢，將個 F 代翻你條式度 x 代1，將個 G0代翻落去 x 度，咁然之後用你嘅計數機出答案。B part 同樣地，先處理咗個 function 先 f(x) 代1.5，然之後 g(x)(x) 代-1，跟住咧用你嘅計數機去幫你計啦。咁記住呢，次方係會自動幫你開括弧嘅。撳機嘅時候呢，記住撳翻閂括弧啦。第二樣嘢呢，就係會出爛數嘅。咁記住拎咗3個食式之後呢，括翻 call to 3食式。